都係阿媽都唔中意搬嚟搬去嘅，而家喺自己住開嗰度啦。咁佢阿媽有樓，咁就哎呀，我個女真係叻啦咁樣。咁佢但係仲係有一樣嘢，佢好叻嘅就係阿媽咧，就知道佢都拍咗咁多啲咁嘅戲，影咗啲咁多嘅相，就咧其實咧就好多分析咧就佢係 work ethics 壞嘅話，喺度等我，喺度等我 baby。張曼玉就減產啦，已經係葉問物都已經減產，鍾楚紅同王祖賢都隱退啦。之前嗰幾年鬥生鬥死嗰個局面咧，忽然間好似冇咗咁，就造就咗佢成為啱啱好有個位俾佢嘣一聲就上咗啦。咁我咧反而同佢合作少咗，最後一部好似係《藍血人》。佢叫白素，關之琳嘅藍血人。佢開始咧就有自己嘅諗法啦。10年後啦，已經當時係咁喺2005年咧，佢就翻去台灣同侯孝賢導演合作嗰個《最好的時光》嗰部戲咧，就佢攞到金馬獎嘅最佳女主角啦。又係一個新嘅一個。嗰年咧，我係做金馬獎司儀嘅，好好笑嘅。同我拍檔嗰個台灣女司儀搞笑嘅，我唔知佢叫咩名嘅。好似等得受型咁樣咯，因為咧 BB 咧個體型咧都比較大啊，咁所以咧其實即係醫生評估咧就話放喺太太隔離咯。咁當然啦，就唔係話一定要喺私家醫院度身體。你離遠嘅，如果你一買兩我就俾你食。哇到啊！上面高位好聽㗎，食啊！睇到我呢邊啊佢唔食嘅？即係未嘅。佢唔食㗎？呢邊夾咗。唔食咩？一時而家佢全啊誒你自己玩啊！今日食得多，佢就你收埋啲碌，佢俾兩碌你食。食得多好嘢嘛，食得多好嘢咪揀擇。